呢個故仔就床瞓覺時嘅故仔，就 Howard 係聽緊一個臨瞓前聽嘅故仔。Nimble the Frog。Nimble 咧有兩個朋友，呢隻青蛙叫 Nimble 擬人法，佢哋係鹿啦，佢哋有強勁嘅腿啦。佢哋啲鹿咧可以跑，Nimble 就唔可以跑，佢腿係瘦嘅，佢唔開心。有一日佢去行緊一個池塘，佢冇周圍望，佢跌咗落去呢個熱就俾個 pond，佢好驚，佢喺水度喐佢可以能夠游水喎。原來我係一個好嘅游泳者，我腿係強壯添 ，nimble。跟住 what can deer do？ 就係鹿就可以跑嘅，邊個代表跑呢？跟住 nimble 呢，就跌咗落池塘，原來佢又識游水，邊個係呢？跟住第五行 eat 嗱 short answer， 如果高年班呢位係3、4、5咧 ，eat refers to 乜？咁就係1年班就唔需要，淨簡單寫個名。第5行個 eat 應該寫個 pond 就得啦 ，pond 大家 P。Nimble 有冇強壯個腿呢？佢話嗱，後尾嗰行有啦。咁你要答 yes， it does 啊。第一條 A 跑，第二條呢 boy 就係跌咗落池塘，但係佢識游水。第3條寫 the pond 得啦。第4條要寫 yes，it does。呢個呢就係請你參加我們 John Joe for a New Year Party， 即係話阿鐘就準備佢係一個新年 party， 日期20乜乜年1月1號，時間1點至3點下午，地點 Little Bear Cafe 九龍灣。呢度有pizza 薄餅同埋 cupcake 俾大家嚟一齊玩有趣嘅遊戲，一齊歡迎新年 party。 Welcome the end of the year， 係咪慶祝結束一年呢？第2條就 party 嗱，啱就剔，錯就交叉。剔就直接表示識啦，cause 就交叉。第2條 party 係唔係喺星期六呢？睇清楚 Saturday。跟住第3條 Little Bear Cafe is in 地方靠龍鼻，邊個係靠龍鼻？叫抄咗嘛？跟住佢哋可以食咩呢？每人有個 pizza 同埋 cupcake， 即係邊兩個啊？係新年啊，唔係倒數圖除夕啊。所以交叉。第2條咧，星期六係啱嘅剔。第3條靠龍鼻 B for boy。第4條咧 pizza 同埋 cupcake 應該係2、3，即係 C for cat。呢個係個玩具店，呢個鋪頭叫做 Happy Toy Shop， sale 就大減價。你砌圖咧72減到62，嗰個木琴咧就嗰啲就100減到90，跟住就係買2件玩具得一個免費嘅扣。就 the name of the shop 上面啦 ，sale 唔好寫啊。跟住 Magic Puzzle 而家幾多錢啊？新嘅價錢唔好寫舊嗰個啊。
跟住第三條想買想演奏一隻歌，同埋you need to buy you need to 咩咧？Learn to count number with this 就係 you can play a song， 即係 A 數 number，B 講 number，C 跟住個 number，D 寫 number 即係數目字。咁應該係咩啊？第一行寫咗啦。跟住球，邊個係球咧？贈品。B 台索，跟住咧就係寫 A 啊，冇寫 B。跟住 follow the number， 所以揀 C， 唔係 B for boy。跟住第四條 C。